人上咗年紀咧，唔使成日補呢樣補嗰樣㗎。俗語話一兩淮山一兩金，平時我都會多啲俾屋企人食呢啲鐵棍淮山，照顧好脾胃係關鍵啊！呢個湯好啱而家春夏換季嚟飲，你記得點讚收藏好啦。鐵棍淮山含有豐富嘅鉀、鈣、鎂等多種礦物質，佢仲含有人體必需嘅多種氨基酸，豐富嘅黏液蛋白同埋澱粉酶咧，可以保護我哋嘅小脾小胃。排骨為先，粟米為甜，紅蘿蔔為佐，茯苓15克為參，慈實15克為首，蓮子15克為清，蘋果1個為和，山藥1條為健，加適量嘅清水煲佢1個鐘。呢啖湯鮮甜又好飲，尤其屋企啲老人家同小朋友咧，脾胃差，胃口唔係好好嘅，可以多啲食佢。有住國家地理標籤嘅蘆土鐵棍山藥喺左下角啦。